第一日落機呢，之後我就會嚟到呢個石門港，咁就乘搭呢個離島嘅船去咗小賓島先。咁呢個碼頭嘅話呢，我哋亦都會嚟好多次嘅啦。你要去石門島旅行，因為呢，佢呢度呢係有好多唔同種類，去小賓島啊，去竹富島啊，所有離島嘅船佢都喺呢度搭嘅。咁你買咗飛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呢度上船啦。咁第一日呢，首先我哋就會去咗小賓島住咗2晚先。咁搭呢架船呢，其實搭一陣好快脆就會到達㗎啦。咁到達咗之後呢，咁佢個碼頭位呢，就會有啲旅遊巴接我哋去酒店嘅，因為我 book 嗰間酒店呢，喺伊姆魯布市呢，佢就有個旅遊巴去專車接你去酒店嗰度嘅。咁話咁快呢，就已經到咗酒店啦。車內お忘れ物ございませんようお気をつけくださいませ。咁呢到咗之後呢，就首先嚟到大堂呢，咁佢就會等人哋嗌名，咁你就可以登記入住啦。酒店嘅大堂呢，仲有一間商店喺度。呢間酒店啊，真係好大間啊！佢無論室內嘅設施都非常非常多。酒店範圍啦，周圍都係吊床嚟嘅，同埋啲風景真係好開揚，好靚。呢度呢，仲有個室外嘅泳池嘅，不過呢，我就冇用過，因為個酒店已經有個私人好靚嘅沙灘，所以就唔會用。咁你見到酒店範圍呢，佢周圍都會有啲動物啊、水牛啊，有啲羊喺度㗎，有啲龜啊咁樣咯，好啱帶小朋友去玩。呢個海灘嘅中間位置呢，佢有一隻遊艇呢。咁佢嗰度其實係叫海站嘅。咁我哋可以喺俾咗錢先，跟住呢，佢就會有隻香蕉船呢，就車你出去玩2個鐘頭嘅。咁出到去之後可以浮潛，就係坐呢架香蕉船就車你出去遊艇嗰度啦。到達啦，呢架就係我哋出海嘅遊艇嚟嘅。咁佢依架遊艇呢，其實佢就停喺呢個位，佢唔會喐嘅。咁佢就會可以俾你浮潛啦。咁有人會帶你落水浮潛嘅。咁你喺依架遊艇裏邊可以玩2個鐘頭。咁呢度嘅地方呢，就可以瞓喺度休息啦。咁亦都有呢啲水上邊嘅斜滑梯啦，同埋佢有啲俾你跑嚟跑去喺水上面玩嘅箭啦。咁呢架船呢，今次呢係得2個人啫。咁返嚟海灘邊呢，有一間叫做星空咖啡。咁呢間咖啡日頭同夜晚都係相當之靚嘅，所以日頭同夜晚都係必嚟㗎。花花酒店呢，佢每一晚呢，就喺同一個時間都會有歌唱會咁呢個係酒店嘅早餐嚟㗎，佢早餐係自助餐形式，同埋呢，佢有好多吞拿魚蓉啊，同埋三文魚子係俾你自己任筆嘅。咁第2日呢，就係去我主要嚟小賓島嘅目的就係去幻之島啦。咁幻之島呢，其實你可以自己上網去 book 啦，又或者嚟到呢間酒店叫人幫你 book。咁喺呢間酒店俾埋錢嘅。咁唔同嘅浮潛公司佢都有唔同嘅時間嘅，有啲係長啲時間，全程去程連埋回程大概2個鐘啦，有啲呢就可能得1個鐘嘅啫。咁我建議大家呢係揀長時間嗰種2個鐘或以上嗰種啦，係啊，因為你淨係喺度浮潛啊、影相啊，已經嘥咗好多時間，咁你就話要上船走㗎啦。同
同埋話知道呢，佢係有分日頭同下晝只有2個時段嘅，因為佢要係等退潮嘅時候先可以去到嘅。咁啲水呢就真係好清好清，但係魚呢就唔係話太多嘅，但係都係有魚嘅。咁我哋可以喺酒店嗰度呢租一架電動嘅單車出去環島小賓島，咁全程就2個鐘頭嘅。咁我建議大家都係租電動，唔好租普通嗰種，因為好多上斜嘅地方會好辛苦。咁仲有我好推薦嘅依間小賓島嘅餐廳 Yasunoki， 佢係一間好可愛嘅餐廳嚟嘅。大門上面嘅店名呢係自己畫上去嘅，同埋佢個餐牌呢都係用粉筆去畫嘅。咁另外佢個菜單係好可愛，都係用人手畫嘅。咁點咗招牌嘅咖喱啦，牛肉雞肉咖喱，有分甜身同激身嘅。另外必點呢就係乳酪雪糕啦。咁另外佢有個叫做黑糖聖代嘅，係標榜咗用小賓島嘅材料去整嘅。咁呢食咗之後都唔會覺得好甜好流。呢間星野咖啡就喺酒店嘅海灘邊。咁呢度入邊呢有一個房可以俾你瞓喺度嘅。另外呢度呢可以睇到銀河啦，同埋睇到好多星星。咁佢有個室內嘅空間啦，咁有好多嘅位，但係就要早啲嚟霸位，因為好早就俾人霸晒嘅啦，室外嗰啲地方。咁視乎天氣就睇下睇唔睇到星咯。咁第3日呢，就返到嚟石垣島嘅 ANA 全日空洲際酒店喎。呢間酒店呢都係度假式酒店，所以啲設施都比較多嘅。入到嚟呢間呢，好靚嘅海景房呢。咁佢房裏邊有一張好大嘅梳化床，都幾舒服嘅。同埋呢，酒店佢呢間房呢，有一個大嘅露台啦。咁你其實可以夜晚喺出邊飲酒啊、睇星都幾浪漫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佢仲可以望到呢酒店嘅私人沙灘啦。另外有個小教堂同埋室外泳池，個景全部望晒好開揚。咁呢度呢，又有一個室外同埋室內嘅泳池嘅。咁不過我都係用過1次嘅啫，因為呢度又係有個私人嘅沙灘。咁酒店呢，佢有好多間嘅商店嘅。另外呢，早餐佢有分自助餐同埋呢一間嘅日式早餐啦。咁因為呢，我住咗2晚呢，所以我2種都試晒啦。咁2個唔同啦。自助餐嗰啲就比較西式啲嘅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行出去酒店嗰個私人沙灘，咁就經過一條小路就出去啦。咁不過呢個沙灘呢，我覺得就唔係好靚嘅。咁比較上一間酒店個沙灘係靚好多嘅上一間。咁石垣島呢，其實去出市中心嗰邊呢，其實都有好多嘢㗎。一樣有大型嘅超市啦、AEON啦。咁亦都有大型嘅藥妝店嘅。嗱，呢間呢就係石垣島最大間嘅藥妝店嚟嘅。咁佢都係喺AEON隔離嘅。其實佢所有鋪頭啊都好集中嘅。佢激安殿堂啊，或者其他AEON所有嘢都好集中，都係喺翻附近嘅位置嘅啫。推薦南豐餐廳係必食㗎。
因為佢價錢係超平，同埋味道係超好吃。石垣島之旅呢，仲有下一集㗎，咁大家記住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啦，拜拜。